大家好，我係你嘅塔羅師 Chester。今日我哋嚟一個大眾占卜，唔玩水晶，唔玩解答之書，玩大眾占卜。好，今日嘅問題咧就係你嘅伴侶如何看待你啦。好啦，咁我而家洗洗牌佢。咁咧，我一陣會抽4張牌嘅。好啦，而家開始第一張先啦。第二張啦，第三張啦，同埋最後嘅第4張啦。好，咁我哋就逐張逐張嚟嘅，一陣會。首先啦，諗住頭先嗰個問題，你嘅伴侶點樣看待你啦？咁咧就深呼吸，諗住呢個問題，然後咧就睇下邊張最有感覺嘅。咁我哋會俾5秒時間你哋揀啦。咁就準備開始啦。5、4、3、2、1，好啦，我哋而家開牌啦。第一張呢張嚟講咧，感覺上好似仲係比較啱啱開始嘅感覺，暫時嚟講咧未係咁上心啦，但係又唔可以話係冇心喎。見到有嘅，但係唔多住，因為始終都係啱啱開始嘅階段，所以要俾多少少時間大家去了解、去清楚大家嘅，係啦。好，咁就第二張啦。第二張，呢張嚟講咧，佢睇落去咧就係好似等緊一個結果，等緊一個成果咁嘅。咁呢段關係嚟講咧，應該就會有一段時間噶啦。咁所以喺呢段時間嚟講，都見到大家比較認真看待嘅一個情感啦。咁而家嚟講係好似等緊一個結果，係開花結果嘅嗰個結果。係一個幾唔錯嘅，呢張牌都認真嘅，屬於。第三張啦，呢張直頭好添啦。呢張牌戀人牌嚟嘅，咁咧直頭係天作之合咁嘅意思啦。咁呢啲問題抽翻戀人牌，唔使點解釋啦啩，好簡單嘅啫。天作之合，一見鍾情都會有，到而家都仲係個心向住你嘅，大家同大家都會係嘅，所以呢張絕對係一個好嘅牌嚟啦。到最後一張牌啦，呢張牌都比較幾好嘅，叫節制牌，都係大牌嚟嘅。咁咧，呢張牌本身嚟講咧，有溝通上咧會有阻礙嘅，但係而家嚟講咧，咁樣睇落去，你哋嘅溝通會舒服咗啦，呢段關係嘅又係和諧咗啦，所以呢張牌嚟講又舒服又和諧，都係比較認真嘅一個看待你嘅牌啦嘅意思啦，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重複睇多次今日抽出嚟嘅牌先啦。呢張第一選擇、第二選擇、第三同埋第四。咁今日嘅大眾占卜咧就係咁多啦。如果想單對單咁占卜，可以揾翻我哋預約翻個時間嘅。咁咧會喺下邊嚟講咧，就揾翻個 IG 嗰度就 DM 我哋啦。多謝晒啦，拜拜。